着生命是未到終不會知，危難裏其餘成敗得失很小事，人存活無下次，真分秒尋意義，疾病如何醫？曾受重創的心卻最難救治，無懼罪暗一天，前來贈你光線，全城如若告急，伴隨身邊，無憾挺起相見，未怕承受風險，即使有權一手變天，都知我仍可選擇良善。真係諗住幫佢講大話，同傳媒講我入院只係普通嘅肺炎，並唔係我隆胸出咗咩問題。我要令全城嘅人都知道你係第一個醫生喺冇傷口之下，經由鼻孔幫一個病人清除腦入邊嘅腫瘤。呢個方案如果真係擺上立法會嗰一日，我希望林生你可以運用你嘅影響力，令到個方案10拿9穩咁通過。我哋今次嘅交易正式達成。Dr. Lam， 聽講話你準備進行全城第一單喺冇傷口嘅情況之下進行腦腫瘤嘅切除手術。而呢個 patient 咧之前係一個好好嘅的士司機嚟㗎，咁因為病情咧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咁所以發生咗一單嚴重嘅交通意外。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到底呢個病點樣影響呢個的士司機呢？其實腦腫瘤咧係可以分好多種嘅。如果個瘤咧壓住腦前額葉，有時咧就會令到佢產生幻覺，甚至乎會令到個 patient突然之間咧性情大變，停一停啊 ，Patrick 啊，你唔使咁緊張㗎，你而家背熟啲稿，一陣間我哋重新嚟過。乜你覺得佢真係可以上多一級咩？有一種人做嘢咧就唔需要講實力嘅，假底好咪得啦。俾佢上高一級有咩所謂啊？最緊要醫改方案可以順利通過。Hugo 咩事啊？喂 YT 啊，你幾日翻嚟醫院啫？係個唐明醫生都唔知搞乜嘢啊！阿 Kitty 唔肯做手術，佢咪由得佢唔好做手術咯。我哋醫生嚟噶嘛，點可以揀嚟嘅咧？你知唔知道啊？佢竟然應承嗰個 Kitty 啊，同傳媒講大話，佢話係小毛病入嚟醫院啊！佢咁樣放假消息啊，咩鑊唔緊要啊，咁樣會累死明成筆噶嘛？嗱，你話係咪啦？唔該你 Hugo， 等我翻嚟處理。你可唔可以幫我揾多啲關於唐明嘅資料？做咩啊？佢又俾麻煩你啊？唔係，不過我未見過一個咁古怪嘅醫生，我想了解多啲。唐明醫生咧，佢考慮成點啊？我想問下 Kitty 佢有咩情況，講兩句啊！佢係咪因為隆胸出咗事所以入院啊？回應下。佢咪要即刻做預防嘅切除手術？回應下。嗰陣咧講少少啊！大家好，我係明城北心胸肺科嘅主管醫生唐明。冇錯 ，Kitty 喺我部門留醫緊。本嚟基於病人嘅私隱，我就唔方便同大家講太多佢嘅狀況。不過由於外邊有太多閒言閒語，影響到我病人嘅情緒，所以喺病人同意嘅情況底下，我而家同大家透露少少佢嘅病情。Kitty 因為2次氣胸入院，經過血液檢測同肺部斷層掃描顯示，佢患咗肺結核，肺液呈現反覆同持續性感染，導致部分纖維化。可能大家唔知我講乜，不過唔緊要。總之唔係大家所諗，因為隆胸有副作用而入院。我哋安排咗佢做手術，會先將佢纖維化嘅肺組織切除，再用藥物清除佢剩餘嘅結核病菌。我希望呢個聲明能夠釋除咁多位記者同歌迷嘅疑慮，亦都希望大家唔好再逗留喺度，因為會滋擾到我哋明城北嘅病人同埋醫護人員。多謝大家。醫生唔該啦，唔該，少少幾時先可以出院啊？唔該你講多兩句啊！依家肯入手術室啦。
拜託你啦，程醫生。做咩啊？仲嬲緊唐明？唔聽你講喺出邊同啲記者亂噏噏啊？你識咗佢10幾年，一齊由實習做出嚟，你究竟知唔知佢係個咩人？呢個問題問得好好，不過就唔 make sense。你哋曾經係兩公婆嚟噶嘛？你唔清楚佢為人，你係嫁俾佢嘅。我有時候真係唔明白佢諗緊啲咩㗎。我哋醫生唔係神，我哋控制唔到病人生死，係咪？同時我哋都唔係聖人，點解要一次又一次要用自己嘅前途嚟做賭注？我見過好多醫生，有貪錢嘅、貪名氣嘅、貪權嘅，但係唐明呢3樣佢都唔貪。佢雖然唔係聖人，但係佢實在勝過好多人。由佢實習到而家17年，佢俾醫委會聆訊過5次。咁你覺得佢係咩人呢？傻佬咯，見咗波5次都唔識死。咁你知唔知道佢曾經死過翻生啊？我開始明白點解你哋會離婚。03年沙士爆發，威爾斯醫院被隔離，封閉咗3個月零16日。醫院裏邊受感染病人人數之多，係全港醫院之冠。當時喺威院裏邊只有35名醫生，我同唐明就係其中2個。我哋嗰陣時係喺威院裏邊實習，嗰陣時差唔多每日都有病人死，每日都有醫護人員受到感染。所有前線嘅醫護人員，大家都有心理準備，聽日感染嗰個可能會係自己。唐明，發生咩事？係咪唔舒服啊？揾多啲幫你檢查下。張醫生佢第2次嘅測試報告結果出咗，係 positive。阿生，我啱啱聽到新聞報告話，死亡人數已經去到137個人，係137個，係咪我哋冇本事？即係如果我哋叻啲嘅話，咁咪可以少個人受感染，救多個人咯。點解我哋咁失敗啊？所以，就算佢真係一個傻佬，佢都係一個最好嘅傻佬醫生。幫 patient 切除有法醫壞死組織 diathermy。patient SpO2 跌到70，俾你打啲 FiO2。OK。潘醫生，你睇下佢嘅肺有冇異常？得。程醫生 ，patient 好多 V's。試試抬佢下巴。OK。patient 血含氧量跌到得返65，再係咁有機會腦死亡，不如 call 師傅。再托高少少個下巴。Roger， Ventolin。OK。patient 血含氧量回復正常。個手術咧，聽日會喺3點半開始，將會喺5個鐘頭內完成。你唔使咁擔心，林醫生叫我同你講，佢對呢個手術好有把握。
咁就好啦。仲有女醫生，唔知你可唔可以幫我忙咧？同啲警察講，我老公就因為呢一個病先搞到脾氣暴躁撞死人，佢哋可唔可以唔告佢啊？聽日手術完咗之後，我就會同我哋主管醫生講，俾份你老公病歷嘅詳細報告俾你，咁你就可以交俾你律師作為庭上申辯嘅理由。好啊，佢擔心咗成日，連飯都冇心機食啊！阿 Sir， 你冇嘢嘛？阿 Sir， 你應下我啊！醒啊，阿 Sir！ 阿 Sir， 發生咩事啊？我老公咧？佢頭先話要切須，我鬆咗佢個手扣，唔知佢用乜嘢搏暈咗我咯。先睇人留喺度，唔好走嚟走啊！喂，我係 Neuro 嘅Dr. 呂，2樓基羅病房嘅消過球走甩咗，你嚟睇下佢喺邊。Kenneth， 啱啱睇咗你做手術條片 ，Well done。Thank you。杯咖啡請你嘅，我習慣咗做完手術之後都飲杯咖啡。仲有入邊有首歌同咖啡係 perfect match。我都有2個習慣，第一做完手術之後唔中意飲嘢，第二淨係想一個人靜下。唔緊要啊，聽日見。唐醫生，我想講對唔住，我收返今朝嗰8個字：新官上任，迎接補身。你之前講啲咩？我唔係好記得啦。不過啱啱呢個表情。Can you hear me whispering your name? Do you feel me lying beside you? Even though we're apart, can you hear my beating heart? It's sending message to you. Can you hear me calling out your name in that moment, hoping we will treasure how she drifted us apart. That space in my heart will always be a heaven for you. Please don't
together. Hearts keep time forever. Oh, please don't go. Please don't go away. But still, I'd like to know, can you hear me? 蕭國球割脈自殺，失血過多救唔返。我知啊，打開對手啊！成間醫院嘅人都知道，我同你爹哋因為醫改嘅問題搞到口和心不和，但係佢哋都好奇怪，點解我仲俾你入我哋神經外科？你知唔知點解？因為人嘅腦喺人體裏邊咧係最複雜嘅，研究人腦嘅醫生佢哋嘅思維邏輯、諗嘅嘢都係好複雜，所以呢一種人通常都係唔開心。但係你唔係喎。你話俾我聽，思想單純嘅人唔代表佢唔能夠成為一個好嘅腦科醫生。面對生死，醫生都係人啦，有情緒反應好正常。有時我喺度諗，我都好想好似你咁，面對病人手術失敗嘅時候而流淚啊！但我記憶裏邊好似一次都未試過。真㗎？我同你講嘅就係你千祈唔好同人講啊！喺實習嘅時候，我偷偷地走去照 MRI， 你知唔知我發現到啲乜嘢？咩啊？我嘅杏仁體係俾人細咗2%，可能因為咁啦，我情緒係冇咁容易波動。好聽啲，呢一啲係叫冷靜；唔好聽就叫冷漠。真定假㗎？我懷疑你嘅杏仁體係俾人大咗2%。如果我哋撈亂猜勻再隨意咧，咁就啱啱好啦。咁我諗我真係要照下 MRI 睇下個杏仁體係咪大2%。蕭國球件事已經完結㗎啦，唔好俾自己情緒影響工作，早啲返去休息。得㗎啦，唔使講嘢嚇。知道你一唔開心咧，就要食甜品。我哋兩個咧已經幫你準備好啦。兩個選擇，一係西環食朱古力泡芙，一係咧就天后食比利時心太軟，等你吸多啲多巴胺啊！有你哋兩個陪我，食咩都冇所謂啦。但係你唔係啱啱做完手術咩？會嘅話，我哋翻屋企啦。今晚咧邊個都唔中意講公事，食飽肚先講。嗯。院長，我睇女，爹哋。諗住阿爺唔開心，諗住等埋佢接佢翻嚟啫。而家佢有你哋陪就唔使爹哋啦，辛苦你哋。唔使客氣。等陣，多睇女。關於唐明咧同記者交代阿 Kitty 病情嘅事，我想幫佢解釋下。呢件事咧，我知道喺你做手術嗰陣時咧 ，Kitty 嘅經理人揾過我 ，Kitty 寫一封聲明，託佢交俾我。係佢要求唐明同啲記者講，唐明為咗唔想啲傳媒繼續需要啲病人，所以先會咁做嘅。如果有問題，我會向醫發局解釋。
我係 Kitty 嘅主診醫生，佢病情我最清楚。如果醫發局有需要嘅話，我可以幫唐醫生做證嘅。好啊，如果有問題，我通知你。早啲休息。你同嗰個唐明唔係唔啱嘅咩？做咩突然間去幫佢啊？公事公辦咋，行快啲啊！好凍啊！發生咩事啊？今晚唔講公事啊嘛。多啦。三哥，patient 22歲，3個禮拜前有咳嚟睇過醫生，有持續出現咳嗽、發燒、痰重帶有血絲。3個禮拜前嗰張 X 光片顯示佢個肺仲係好清嘅，但係今日張 X 光片就已經花咗好多。我啱啱睇到佢之前留痰做嘅木片測試 AFB smear 有4個加。驗血報告出咗未啊？我去睇啊。送去隔離病房。三哥，佢係李子欣嘅高潮。你係李子欣邊位啊？我係佢男朋友啊。李子欣係咪一個人住㗎？唔係啊，佢同我兩個一齊住㗎。咁你最近有冇覺得唔舒服、有發燒啊、咳嗽咁咧？我冇唔舒服啊！之前咧，私家醫生有同我照過 X 光，證實我冇受感染㗎。係咧，醫生，我想問下子欣佢冇事啊嘛？你放心啦，肺結核而家唔係咩大病嚟㗎，我哋識得處理㗎啦。好啦，同內科傾傾 patient 嘅情況，咩事？準備隨時送佢上樓。放心，冇事㗎。唔該，醫生。森哥，你頭先未叫完 patient 李子欣啊？係。李子欣嘅 CBC 翻出嚟，佢 lymphocytes 好低。拎 patient 嘅 consent 做 HIV test。係，知道。尋日女仲學喺醫發局嘅常務會議度，就唐明向傳媒發放假消息嘅事，向委員會解釋。個結果係咩啊？呢委員唔想搞大件事，所以同意當係特殊事故處理，即係代表佢哋唔會對唐明作出任何嘅聆訊或者調查。YT 啊，如果你想趁呢個機會踢走唐明嘅話，就算醫發局嗰邊唔做任何嘢，我都可以透過傳媒爆呢件事出嚟。到時就算女仲學講咩都好，你都可以名正言順將佢踢出明城北。我冇諗過踢走唐明，我都想佢留喺明城北。佢係女仲學請翻嚟嘅，點解你唔借呢個機會趕佢走？我都唔知道 Doctor 女點解會揾佢翻嚟，佢應該唔係 Doctor 女嘅人。如果佢只係想救人嘅話，我唔介意佢留喺明城北，因為明城北都需要一個咁嘅醫生。女仲學明知道佢約滿，我哋就會踢佢走，佢冇理由翹埋雙手咩都唔做。我就唔信佢揾唐明翻嚟，淨係因為佢手術嘅本事，一定有啲古怪。我連 Doctor 女都唔驚，我點會驚唐明？如果佢肯安分守己留喺明城北，我可以同佢做好朋友。如果有一日俾我發現佢係企喺我對面嘅，就算醫術有幾高，明城北都唔會有地方俾佢企。YT，我車你翻醫院。Martin 啊，你唔係趕住翻醫發局開會嘅咩 ？YT 等我車得啦，反正順路。OK，拜拜。點啊？趕唔趕住翻醫院啊？帶你見個人啦。你專登瞞住 Martin。你同佢依家係企埋同一陣線，但係世事嘅嘢好難講㗎。你唔擔保佢突然間聽日一個唔開心，調轉槍頭反對醫改，有啲籌碼揸喺自己手，點都穩陣啲嘅。Where do you come from? What's wrong with you? 喂，個 patient 咩事啊？要咁多人陪住佢？唔知咩 patient 啊，搞咗半個鐘頭都冇人聽得明佢講乜。不如你試下。Can you speak English？ 佢睇落似唔似南亞裔啊？睇落又唔多似喎，會唔會係中東或者係北非嗰啲啊？唔會啦，我之前喺摩洛哥嗰邊做過 volunteer 㗎，啲口音唔係咁嘅。Miss 啊，幫幫手啊，睇下有冇翻譯啊 call 個翻嚟啊。
都唔知佢邊度人，點同社署講啊？姐，呢個都結得俾對人啦，calm down，wait a minute。你俾佢睇下，叫佢指下佢喺邊度嚟。Show me your home, your country。都係你最精靈。如果唔係搞到院長落嚟咧，咁就麻煩啦。唔記得咗，我今日轉咗更咧，唔得閒接我個女啊。有冇人接啊？佢公公咯。喂 ，Miss Chan， 我張小敏嘅媽咪啊。June， 個病歷啊。係啊，我今日咧換咗更，唔得閒嚟接小敏啊。佢公公咯。係啊，你認唔認得佢啊？唔該晒你啊。放心啦，汪姑娘，我認得小敏嘅外公嘅。總之陣間我會睇住㗎啦。OK。啲水換晒㗎啦，簽翻張單咯喎。得，冇問題。OK， 唔該咧，陣間咧出去幫我閂翻個門啦，唔該。係喎，我咧呢幾個月咧都冇見到小敏個爹哋喎。放心啦，總之冇你批准咧，我唔會俾人接走小敏嘅。冇問題。好，拜拜。我哋今日咧收咗個22歲 Open TB 嘅女仔 ，blood test 顯示咧佢 lymph size 好低。再加上身體各處器官咧有衰竭嘅跡象，所以同佢做咗一次 HIV test， 睇下個回收。Positive。patient 知道未？仲未同佢講啊！佢男朋友一路陪住佢喺內科隔離病房度。咁佢個肺嘅情況點啊？有冇受影響 ？Patient 之前睇過私家醫生，醫生開咗 rifampicin 俾佢，令佢肝功能轉差。我哋而家轉用咗 rifabutin， 目前情況穩定，結核菌開始受到控制。我同內科嗰邊都溝通咗㗎啦，叫佢哋 keep 住用藥，同埋定期幫佢做肝功能測試。你叫我嚟係想我同佢講個結果？你有冇問題啊？冇問題。好 ，Miss， 叫佢男朋友出去填入院資料。你同佢傾偈嘅時候咧，要小心佢嘅情緒。先生，你點入嚟㗎？咁你哋道門頭先開咗嘛，我咪入嚟接女女放學咯。你哋今日好似遲咗少少啊，平時好準時㗎。先生，你係邊一班嘅家長啊？我未見過你嘅。先生，如果你等學生放學嘅話，不如喺出面等啊，學校規矩啊。老師啊，你唔使理我㗎，你做自己嘢得㗎啦。馮老師，你入嚟上堂。咩事？唔對路啊！快啲趕佢走啦！先生，你唔入得嚟喎。我講咗㗎，我話你哋唔使理我講咗㗎。嗱，你再唔走咧，我哋報警㗎。我喺度等我女女放學啫喎，我唔啱咩？我唔啱啊！就算你哋叫警察咧，我都唔會驚㗎。點解你哋咁望住我嘅？你覺得我黐線啊？我等女女放學啫喎，女女見我唔到咧，佢會喊㗎。女女，先生，女女，你冇事嘛？冇事嘛？先生，你冇事嘛？先生，我冇事，你冇事嘛？我冇事。哇！冇事啊！馮老師。喂，你叫得咁大聲嘅，你都係黐線㗎！黐線咧，好辛苦㗎，不如我幫你殺咗你啊！黐線咧會瞓唔着啦，又會冇咗個女喎，人哋又會同佢離婚，好慘啊！黐線，我幫你啊！幫你啊！老師啊，
做乜停咗嘅？我想同佢哋唱歌啊！我要唱歌啊！彈琴啊！小明，我哋繼續唱，我哋繼續唱歌，繼續。白太陽，唱歌啊！你去咗邊？你去咗邊？快啲快啲唱！快啲快啲唱！唱歌啊！大聲啲啊，小朋友！呢位係 Ricky，係我哋 TNN 政治部嘅總編輯。佢哋個 team 嘅狗仔隊係全行最 top 嘅。我叫你查記，查到咩啊？個醫生叫唐明，佢父母喺11年已經移民咗去加拿大。5年前佢同太太離咗婚，講翻佢太太唔係應該叫前妻先啱。佢都係做醫生嘅，而家同佢咧喺同一間醫院度做。蘇怡？咪真係你哋明城北 A&E 入面嗰位 AC？嗯。有冇多啲呢位蘇醫生嘅資料啊？佢原本係一個普通嘅家庭醫生，離婚之後1年俾佢 pass 咗個 HKCEM 嘅專科試，然後入咗明城北嗰度嘅 A&E 啦。2012年，特區政府繞過醫發局，透過衛生局請唐明做咗個心臟移植嘅手術。知唔知個病人係邊個？唔知啊，不過要到政府介入，成件事有高度機密嘅話，呢個病人嘅背景應該非比尋常，係咩大人物暫時未有頭緒。Ricky 啊，咁你繼續幫我查下，唐明係幫咩人做呢個心臟移植嘅手術 ？OK， 如果冇咩，我出翻去做嘢先。YT 啊，我諗嗰個唐明有啲古怪，喺呢個非常時期，你咩人都唔好信。我從來都唔相信任何人，除咗你。喂，阿 John 咩事啊？好，係咁啊。下晝3點，一名懷疑精神有問題嘅中年男子突然闖入西邊街一間幼稚園。據警方消息透露，該名男子用利器刺傷一名男教師，並導致一名女教師昏迷，之後又挾持多名師生。警方勸喻男子器械不果，決定強行闖入。過程中，男子被警員槍傷頭部，情況危殆。附近嘅街坊同記者講，傷人嘅男子係幼稚園附近嘅居民，上年同太太離婚後失去女兒嘅撫養權，精神開始出現咗問題。有消息話佢闖入幼稚園後一度情緒激動，手持利器刺傷多名走避不及。明城北係最接近呢間幼稚園嘅醫院，相信好大機會送你。大家盡快處理好手頭上嘅工作，做好準備。Kenneth 冇事啊嘛，揾嗰2個女仔讀嗰間幼稚園。Hi，森哥。係。個 patient 冇嘢啊嘛？佢究竟係咩人嚟㗎？成間醫院都冇人知佢講咩。其實係我哋搞錯方向啫。就算我哋真係唔知道係咩人講咩説話都好，咁我哋都可以引導佢，叫佢指出邊個位置唔舒服，咁我哋咪易搞咯。咁你而家究竟知唔知佢發生咩事啊？魚骨卡住喺喉嚨嗰度。哦，成個 A&E 同佢會診，佢啃骨咋？啃骨咋？阿當啊，花咗大半個鐘頭啊，照埋胃鏡啊，先至鉗翻嚿骨出嚟咋。不過話時話真係好笑，佢走嗰陣時好似明我哋講咩咁，猛咁岌曬頭話 say thank you。我覺得佢明㗎。喂，佢有啲似你以前嘅男朋友。好，收到。西邊街有人入咗幼稚園傷人 ，Centre 分流咗4個傷者過嚟，行啦。
4個送緊嚟嘅病人有3個係5、6歲嘅小朋友，佢哋主要都係胸口同腹腔被刺傷，救護員已經喺車度盡量同佢哋止緊血。中槍嗰個咧，個傷者40歲，就係闖入幼稚園刺傷班小朋友嘅疑兇。警察嚟到嘅時候向佢開槍打中咗頭部，而家仲係昏迷狀態。汪姑娘咧？汪姑娘頭先情緒好唔穩定，仲爭啲暈低添。阿當同 Jackie 咪叫佢入房唞下先咯。點解？汪姑娘個女咁啱就出事嗰間幼稚園度返學㗎，受傷嗰3個小朋友到依家都未確定到身份，佢又聯絡唔到佢個女喎。我去收證啦，跟我嚟。好。救護車係咪就到？唔好亂咁諗嘢，未必咁巧係小文嘅。總之你唔好擔心，一有佢消息，我即刻話俾你知。男童5歲，胸部刺傷 ，BP 70/40 ，pulse 150。女童5歲，頸部割傷，兩邊肺呼吸清晰 ，BP 86/47 ，pulse 130。5歲女童多處刀傷，輕微嘅呼吸困難，心跳過速 ，BP 89/64。唔係放個女嘛？點啊？傷者入邊有冇小文啊？嚇！森哥，你答我啊！我哋 call 咗 CTS， 唐明話會親自處理嘅。佢傷勢點啊？左邊胸口被刺傷，傷口好深。我哋已經盡量幫佢止血，但以佢嘅情況，一定要盡快做手術。佢得個5歲啫，佢點可以撐得住個手術啊？撐得住。唐明係我前夫，我好清楚佢嘅本事，有佢喺度，佢一定可以幫到小敏㗎。大家靜啲，靜啲唔該。大家靜啲。我係呢一度嘅副院長楊日濤醫生，各位家長嘅心情我好明白。嗱，你哋可以堅持繼續唔俾呢個傷者入手術室嘅。如果係咁嘅話，麻煩各位醫護人員讓一讓開。我哋有個傷者死喺呢一度。啱，我哋有佢死喺度啊！ BP 係70/33 ，pulse 係130，SpO2 係95%。送過嚟嗰陣時咧，失血率係超過2升㗎啦。嗱，各位家長，如果你哋堅持唔俾佢入手術室嘅話，以佢而家出血嘅情況，唔使15分鐘，佢就會死喺呢一度。一陣間警察嚟到嘅時候，麻煩你哋解釋一下，點解傷者會死喺呢一度？唔係我哋醫護人員嘅問題，係你哋阻止救援，令到傷者失救。嗱，過咗幾分鐘㗎啦，你哋諗清楚，係咪仲要阻住條路？唔使送去 A&E， 直接送佢上去神經外科。NS 小夫 Ray， 準備輸血。知道。Hugo， 小朋友個胸腔有積血，我諗要即刻同佢做引流。咩事啊？準備同佢插 chest 先。
小敏點啊？佢手腳嘅傷口都係小問題，最麻煩係心口嘅刀傷。小敏而家心跳過速，仲有雜音。我懷疑佢刺穿咗心包膜，傷後心臟肌肉同心瓣。我吩咐咗馬上送佢上 CTS， 盡快做手術。如果唔係，佢心臟越跳越急，創口越嚟越大，到時咩都做唔到。有冇把握？有冇把握？冇。Can you hear me whispering your name? Do you feel me lying beside you? Even though we're apart, can you hear my beating heart? It's sending message to you. Can you hear me calling out your name in that moment, hoping we will treasure how she drifted us apart. That space in my heart will always be a heaven for you. Please don't go, please don't go. When we lie together, hearts keep time forever.